咁然後先擺個小朋友喺度咧，佢就唔會咁樣篩嚟篩去。咁佢下邊咧有啲螺絲逼死佢，好啊，係逼死佢，佢就會轉下。即係你咪睇到轉嚟轉去嘅。我哋而家都係要遮嘅，即係我哋嘅呢條鐵咧遮醜啊，遮咗佢咧。你可唔可以試下整啊？飄色咧就係呢個色心裏邊嘅嘢，走漏啦。假設而家整好咗啦，唔使去走漏咗呢啲嘢咯。咁呢度咧，呢個色鐵咧，最主要嘅內容咧，教水咁點啊？而家加水。你想表現啲咩？好啦，咁就好易你而家講緊哪吒啦，同埋呢個敖丙啦。敖丙咧就用呢個係為武器嘅，哪吒咧就用呢個槍啦，同埋呢個叫做金圈。另外咧，你睇到咧係咪有啲羽毛啊？呢啲羽毛你係做咩嘅？係要嚟做一個演啊，踢演嗰個演啊。佢兩個咁 friend 咧，就因為踢演，咁佢成為一個朋友。咁所以最後嚟講咧，因為朋友呢一樣嘢咧，係改變咗一啲嘢嘅。